歡迎翻嚟今日觀點嘅 Ladies Night，再一次啦，歡迎我兩位嘉賓，分別咧就係 Gigi 同埋阿咪嘅。咁剛才咧我哋就係傾緊啊，而家香港咧女多男少，女仔係咪真係好難揾到一個好歸宿咧？咁啊亦都剛才睇翻嗰個星榜咧，就係問翻啲女仔，哇，其實如果真係遇到一個好中意男仔嘅時候，會唔會主動出擊咧？我啊真係唔會啊，因為咧我面皮薄啊，同埋我真係唔知點追男仔，好難喎，係咪啊？其實我都冇追過男仔，你有冇啊？我冇追過男仔。我會俾佢知道佢有機會咯，即係如果佢都中意我，佢就會追我啦。即係俾啲暗示佢，即係可能叫你參加，你會 say yes 咁樣。係啦，但係我唔會真係去追咯，我都唔識啊講真。但係而家我發現好多香港嘅女仔咧，都真係好 aggressive，好勁，身邊係好多主動係真嘅。有冇啲咩真係覺得好厲害嘅招數曾經見過？我有啦，我有幾個 friend 就啱，譬如我哋唱卡拉 OK 啦，咁見到隔離真係有個好靚仔嘅男仔啦，佢咧就自己走過去，拎住個杯就同佢講，我其實一入嚟咧就好留意你嘅，係啊，你覺得我可唔可以攞你個 WhatsApp 咧 ？OK，你都電話啦，係啦咁樣，咁然之後同埋可唔可以同你合作首歌啊咁樣 ？OK，哇，好勁啊！咁個男仔受唔受先？個男仔好開心啦，都係嘅，冇錯。都係㗎，佢飄飄然啦，係咪？哦，係啊，但係佢咁多 friend 喺度喎，無啦啦有個女仔過嚟，幾型？係我個女仔 friend 仲係都 OK 嘅喎樣，係咯。咁身邊有冇拍拖咁樣？有保持聯絡咯，但我唔知佢哋發展到點嚟嘅，我就係知佢哋應該都係保持聯絡。係啊，但好多女仔，即係好多男仔咧，亦都會覺得，如果係俾個女仔追咧，佢覺得呢個女仔好似唔好矜貴，係啊，即係好容易就會散咁樣。佢始終會去追翻一個佢自己真係要哇追得好辛苦嘅女仔，佢哋先會珍惜㗎。未必嘅，即係你主動其實係去識咗佢先㗎嘛。咁點樣喺識咗之後令到佢好欣賞你咧？佢仲高大㗎喎，乜點啊？即係我主動去識咗你先啫，咁但係識咗之後，我先可以慢慢調翻高㗎嘛。即係令到你可能對我有咗感情啦，或者你習慣咗我成日揾你，然後我先突然間慢慢退，你會唔慣㗎嘛？係啊，你真係好犀利啊！可能反而會咦囉囉攣，點解佢而家變咗嘅？係咯，咁佢會緊張翻。係啊，不過我見到有另外一個女仔咧，即係有身邊嘅朋友又係好犀利㗎。佢就喺一個寫字樓嘅即係 building 裏邊啦，搭 lift 見到一個好靚仔嘅男仔，跟住咁佢知道出嗰一層就係翻嗰間公司嘅，跟住咧佢立即就揾啲朋友即係或者另外啲同事一百，喂嗰間公司請唔請人㗎？係啊，專工啊，立即遞 resume 去個男仔間公司。跟住入去間公司度做，跟住主動出擊，咁啊好容易啦，做咗同事，就慢慢識嗰個男仔咧，咁就拍咗成拖啊！好努力㗎呢啲女仔，真係讚啊呢啲。但係有時咧，我覺得女仔又真係會面皮薄少少，同埋都尷尬。我識另外一個女仔咧，即係可能都係唱 K 啊，或者飲嘢就識個男仔啦，咁其實都食過幾次飯，都 OK 㗎，跟住覺得真係好主動，就嗌嗰個男仔上自己屋企。哇！係嗰種女仔嚟嘅，係嗰種女仔嚟嘅。跟住佢真係好主動，掟埋去掟嗰個男仔，主動出擊啊！好慘，你都慘咗咩？個男仔出逃啊！係啦，佢走出個大門出逃啊！驚咗啊！咁我嗰個對象係邊個？佢以為 OK 嘛，做過幾次飯，咁嗰個男仔嘅反應就可能佢都冇諗住發展得咁快，佢驚你對其他人都係咁喎。其實都係，所以女仔有時太主動咧，真係會嚇怕啲男。我覺得男女都係喎，如果有個男仔突然之間咁樣調轉，就喺屋企咁撲埋嚟都唔掂。其實我試過一次嘅喺外國嗰陣咧，就係真係有個男仔識咗一兩次，然之後叫我翻去屋企飲下嘢，咁佢 roommate 都喺度嘅，咁我覺得飲嘢冇乜嘢啦。然之後擁我落去張床嗰度，然之後我真係彈起佢時，係咯，佢仲話我張床係咪好舒服咧？咁個床幾舒服嘅，不過我唔想留喺嗰度。真係你講起我記得我另外一個 friend 咧，男仔 friend 話翻俾我聽㗎，去完 clubbing 之後咧，咁個女仔就因為話自己住好遠，咁個男仔屋企就近啲，我想借你洗手間咁樣，咁男仔冇所謂啦，即係當 gentleman 咁，你用我屋企洗手間，咁嗰時半夜，點知入完個洗手間，佢個男仔 friend 開始唔對路，點解有花灑聲㗎？快啦！咁我男仔 friend 算啦，即係佢沖涼就沖啦，點知佢一行出個洗手間冇着衫，但我男仔 friend 就話冇發生任何事啊，請佢着翻衫，跟住車佢走，即係我男仔都係咁講啦，但係真實與否我唔知。有機會嘅，他都係咩男仔，所以你要睇下你 target 係乜嘢人咯。其實都係嘅，所以其實而家即係你覺得女仔如果真係要增強自己嘅競爭力，有咩方法咧？我覺得我覺得每個女仔做翻自己係緊要嘅，咁當然
然你自己齊唔齊整啊，打扮嗰啲。每一個男仔都係會睇你個外表嘅，因為第一個吸引嘅。但係你之後你點樣去表達你自己嘅最真實嗰面咯？我最唔中意啲人就係可能扮嘢啊。其實講得好啱㗎，即係真實呢樣嘢好需要。咁外表呢個一定要保養啦。冇錯啊。呢肯定所有男人都係膚淺㗎啦。真係要靚啊！真係係啦，呢個係肯定㗎啦。咁但係我反而覺得而家呢個年代要自己有能力咯，即係你不能夠太過依賴，即係令到對方覺得你係完全自己搞唔掂自己啲嘢，咁我覺得會降低㗎個競爭力。同埋一定有個自信同埋光芒，係啦，擴闊自己嘅生活圈子。即係衰啲講句，男人咧真係收住冇人奸，奸開人渣啊！呢個絕對係事實。係啊，咁啊，其實咧亦都睇翻啊嚇，因為而家香港女仔都好難喺香港揾到嘅一個伴侶啦。咁佢哋都會咧向外地咧，又或者北上咧去揾佢哋嘅理想對象嘅噃。